好啦，我係 U 啊，首先我講下我身體個狀況先。今日咧，我呢隻眼咧已經係叫做好咗好多。我係有睇醫生，有滴眼藥水嘅。可能我呢隻眼感染咗呢隻眼，所以兩隻眼都紅咗，係紅眼症，唔關我喊唔喊事，唔關事。同埋個情緒咧就一般啦，我就唔太想講心情，因為咧我依輪嘅心情咧就誒誒，始終我媽咪嗰個生日就嚟到，我就覺得有啲感觸嘅。其實你話有冇情緒咧，我可以講完全冇咧，唔呃人啦，即係一個咁親嘅一個人咧，我同媽咪係一個相依為命嘅一個即係一個相依為命嘅人物啊，咁重要嘅一個人，如果生記死記我都唔記得，我都唔傷感冇情緒嘅話，我覺得係一個自己好過唔到自己嗰關嘅一件事。但係我都有禱告嘅，即係我成日叫，有時我都同空氣講嘢，好似同心入邊好多嘢都講俾天父爸爸聽嘅。但係我自己心入邊嗰啲説話咧，你話20年有冇講得夠咧？講真，我唔係喊啊，即係佢自己流眼水嘅。即係嗰樣嘢就一定會係有喺度啊！唔好話冇啊！即係，我唔喊啊！即係實有㗎啦！即係如果冇，即係冇人性咯，係咪？第二樣嘢就係話，點最近咧，除咗我眼嗰度啦，跟住咧我就睇到呢兩日我不停咁樣講大埔嗰個雲福苑嘅事件吸火嘅事件，我一直都有跟進睇嘅。我覺得係我一定都，我覺得燒咗2日我都覺得好 sad 啊，好傷心啊！我都為咗事件有喊，同埋即係好唔舒服，好心噏啊！第一晚我都瞓唔着啊！真係死咁多人，真係我都有禱告嘅，為佢哋嘅家屬啊，或者死咗嘅人，或者消防員去禱告啦咁樣。我有嘅，有做呢樣嘢。希望死者家屬真係要得到真相啦。第一要真相，唔好講咁多，真係。雖然我唔係一個大台或者一個我少少嘅力量去講，我哋需要真相。就算我唔係住大埔，我都有個朋友都係住大埔，我問佢，我都有問候下佢嘅，即係都有嘅。但係我都個心好唔舒服，我都係好辛苦，即係好悲傷。希望佢即係真係要有個真相喺度。點解會着火？點解嗰啲物料係乜嘢？有冇人死？我想知，我都想知。我唔係住屯門，我係住屯門，但係我唔係大埔居民，我都好想知個真相。點解死咁多人？我希望藉住呢個頻道，我都想講，我要真相，我要睇下發生咩事，我想知道。呢個係我嘅感想，呢個係好難受，呢個係好痛苦嘅2日。
我希望啲消防員都加油。好想知道個真相。我雖然唔係大台，唔係一個好有影響力嘅影片，但係講一講，我真係好痛心喎！呢樣嘢真係呢兩日係比較痛心嘅。and 講一個好好嘅消息，真係我終於幫阿仔攞到獎學金啦！真係呢樣嘢真係喜訊嚟嘅。呢個點解會有呢？係高年班老師要推薦一個小朋友嘅同學仔，係特別出色優秀嘅同學仔去可以得到呢個獎學金嘅，就係選中咗我個仔啦。咁一直都等咗好耐啦，即係開學到而家都等咗幾個月啦，收到錢㗎啦，所以就希望阿仔就開心啲啦，即係證明咗我自己都係教育得佢好好，我自己好驕傲，因為我以前都係讀呢一間學校，係我嘅母校。咁佢嘅而家呢個校長令到呢間學校係 Happy School 啦，即係比較開心啲啦，同埋功課冇咁多啊。但係並唔代表佢哋避得過呈分試啊，或者係教育局指定嘅教育嗰啲指引啦，避唔過嘅。但係學到幾多，我希望佢學到幾多得幾多，而唔係學到夾硬谷佢學唔到嘅夾硬谷佢，因為我相信係因材施教。and 我自己嘅方針就係話我曾經聽過一個教育嘅親子關係嘅一個嘅講座，我覺得好有感覺嘅，就係一件事，就係一個良好嘅親子關係會係佢扎根，好似一棵樹扎根喺你同小朋友身上。關係好，你俾咩佢學，譬如有禮貌，我有禮貌，佢自然會學到嘅。and 我覺得我自己學到啲乜嘢咧？我自己覺得，其實阿仔係攻擊緊我好多嘢嘅。其實由細到大，我以前出世嘅時候，你要4個鐘頭餵一次奶，佢係攻擊我瞓覺唔發脾氣，唔好咁敏感。但係我啲脾氣已經收咗好多啦。講真，我而家都有脾氣，發脾氣好勁嘅，我都承認我脾氣都係差嘅，即係，但係佢令到我收斂。點解我收斂啊？因為我覺得我要發咗佢嘅脾氣，等於同佢嘅關係疏咗，我就唔會發脾氣啦。同埋我唔會喺佢面前講粗口，我會喺佢面前讓座，幫手撳住個 lift 俾啲公公婆婆行出去先啊，開門俾佢哋啊咁樣。呢啲就係佢喺我身上學到嘅嘢，就會做翻出嚟，好似一面鏡咁。不過佢同時亦都係一個報喜不報憂嘅一個小朋友，似我。跟住我咧，佢係一路都係好好嘅。講真嗰句，好多嘢係佢有缺點，我接受。但係佢好嘅缺點就係好乖，真係好乖，同埋有好好嘅親子關係。同我嘅關係係可以做到朋友嘅。譬如話佢喺學校發生咩事，佢會喺補習社放咗我補習社發生咩事，
同我講呢樣嘢係我覺得係非常之見效嘅。佢同我講嘢由8點鐘去到5點幾呢段時間，咁長嘅日子發生咁多事，實有嘢同我講嘅。尤其是係頒獎啦、頒風紀啦，唔係頒風紀，叫做學領袖生，曾經係學長，佢咁多，其實佢係好多老師爭住佢去做呢啲咁嘅當值位嘅，即係大人物位嘅，即係譬如話領袖生啊、學長啊、班長啊咁樣嗰啲都會俾佢做啊，因為啲老師真係好錫佢嘅，真係，因為佢好乖好乖，尤其是呢2年同一個班主任，呢個班主任真係超級錫佢，有乜嘢都帶佢去嘅，有乜嘢都俾佢嘅，即係都俾佢做嘅，即係我覺得好感恩有遇到呢個老師。佢其實咧講嗰個講座就係，如果關係好，佢自然學到嘅嘢，佢自然會生咗好多好嘅樹葉出嚟。同時候佢會翻嚟，感情好嘅話，好似我咁，我無論發生咩事，我都會揾我媽。點解啊？因為阿媽係我最大嘅後盾，我同佢關係好，我同我仔關係好，佢大個咗發生咩事都同我有商有量，呢個係根基嚟㗎，即係我奉勸家長真係要好好聽呢一段説話，好好嘅紮實嘅良好嘅親子關係係非常之好，我覺得。全世界都係最好嘅嘢就係親子關係，係啦，咁咧，我離不開嘅啦，唔好意思。阿仔真係超級乖，超級錫媽咪嘅，即係呢個好難得可以有一個小朋友可以教到咁嘅，希望呢個係。今日呢排所感受到嘅嘢咧，我可以講到就講啦，即係希望大家作為參考啦，親子關係呢樣嘢。咁其實我冇咩講噶啦，已經係啦，因為我隻眼好辛苦，係啦，其實咧要對眼好好休息嘅，即係。已經係好好多噶啦，係啦，希望冇事啦，我會禱告嘅，放心。好啦，下次再見。